大家有冇發覺好多時我哋要求我哋嘅伴侶或者仔女一啲嘢嘅時候呢，我哋會用咗一種問問題嘅方式㗎。例如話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咁啊？又或者你可唔可以坐定定溫書啊？再唔係就係你可唔可以關心我多啲啊？我想話你知咧，用呢一種方式溝通係無效之餘，只會加強佢做唔到嘅效果啊！嘗試下用另一種嘅説話方式啊！你下次見到佢做咗你滿意嘅事嘅時候咧，去讚美佢，可以講啊，見到你今日可以坐定定專心溫書咧，媽咪真係覺得你越嚟越專注，我為你感到自豪啊！又或者你嘅伴侶其中有一次關心你嘅時候，你就同佢講：我今日咧特別感受到你嘅關心，我感覺到被愛，覺得自己好幸福啊！其實你嘅伴侶聽到之後，佢都係會覺得開心之餘咧，亦都係會照樣繼續做嘅。所以咧，我哋係時候咧要提升我哋嘅説話技巧，要慢慢每日一小步一小步開始去練習㗎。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更加多，邀請大家記得關注我同埋 like 我嘅片喎。下一集見。